各位同學午安，記唔記得上次劉老師帶你嚟圖書館睇過我哋嘅擺書方法呢？而上次呢，我哋亦都介紹過呢一啲關於應用科學類嘅圖書啦。今次又帶大家去到一個新嘅書架，呢個書架嘅代表顏色係橙色，係一個好醒目嘅顏色。呢個分類就叫做社會科學類啦，應該係同我哋身處嘅社會有關嘅。睇真啲，關於我哋嘅人權、自由、社會、政府、家庭、經濟，仲有教育同環保啊，有關文化傳統都會喺呢一度揾到嘅，真係同我哋日常生活息息相關噶。不如我哋趁住今個星期有廚餘回收，就去了解一下有關環保嘅圖書咯。究竟環保呢兩個字包括啲乜嘢嘅呢？同我哋珍惜食物有咩關係呢？其實環保就係講緊我哋國家安全裏邊嘅生態安全。生態係咩嚟嘅呢？咪就係我哋嘅地球咯。地球上面生存住各種唔同嘅動物、植物，彼此之間互相依賴。舉個例啊，假如冇晒啲草，我哋嘅食草動物呢就冇嘢食啦，牛就會餓死啦。到時我哋自然就冇牛肉食啦。自從人類喺地球出現之後，我哋都要生活嘅。例如大量砍伐樹木去起屋啦，做家私啦。原來冇咗咁多樹木，就唔能夠幫地球吸熱，於是地球就會越嚟越熱噶啦。呢個就係地球發燒嘅原因啦。地球發燒就會形成極端天氣，所以而家香港都多咗好多颱風啦，同埋呢每一年嘅夏季亦都延長咗。香港人好幸福啊！我哋生活喺一個富裕嘅社會，唔係太體會到呢因為天氣帶嚟嘅問題。但係一啲貧窮嘅國家，農民就係靠天氣而生活噶啦。如果農作物失收，佢哋就冇收入噶啦。大多數班別呢，尋日都體會過一個叫做惜食兵團嘅廚餘回收行動啦，係咪？如果尋日因為一啲意外而進行唔到呢個廚餘回收活動呢，實在太可惜啦。嚟緊呢兩日，我哋要切實執行啦。藉着呢個活動呢，老師好希望大家反思一下自己嘅生活有幾咁幸福。每一日我哋都有食唔晒嘅飯，而拎去呢做廚餘嘅。但係喺呢個世界，更多嘅地方係有好多人冇飯食、冇嘢食，每日捱餓，而且呢因為咁樣而餓死嘅。呢啲人以前可能都係農夫嚟嘅，佢哋有自己嘅農作物，可以有收成，可以養活自己。但係因為天氣關係，佢哋都好無奈啊。昨天我哋第一次收集廚餘，你估我哋收集咗幾多嘅廚餘呢？喺你心目中，尋日係一個遊戲，但係原來大家剩低落嚟嘅廚餘係足以餵飽全村人噶，你信唔信？但講真，我哋嘅食物又唔能夠攞到去非洲或者一啲捱餓嘅地區俾嗰啲人食。但係至少我哋唔會係浪費食物、浪費地球資源嘅其中一個人咯。老師起初以為低年班會食剩多啲廚餘啦，但係原來高年班都唔少喎。哇，15.45 kg 啊，差唔多等於一個2歲 BB 啊。其實環境保護、環保，我哋成日都掛喺口邊，呢一個概念真係好闊噶。包括咗愛護大自然環境啦，令到大自然環境同埋人類動物之間有一個好嘅關係，唔會互相破壞、互相去摧毀，然後令到成個所謂能力越大，責任就越大。既然我哋係地球上最有能力嘅一種動物，咁我哋係咪應該諗下可以點樣幫到呢個地球？幫到我哋
每日都要生活喺呢笪地方嘅地球呢？珍惜自己擁有嘅資源係每一個人都能夠做㗎，譬如珍惜你嘅飯菜啦，珍惜你用緊嘅物品啦，唔好過分嘅消耗啦，或者嘥咗啦，浪費咗啦。珍惜同愛護係咩意思？一張紙巾可以抹乾淨嘅就唔使2張啦。外出食飯可以叫小飯嘅就唔使浪費咗多餘嘅飯啦。開冷氣就唔好打開咁大個門，一方面又走晒啲冷氣，消耗緊能源之餘，你又唔覺得涼。天氣涼嘅時候就唔使開冷氣啦，不如打開窗門，流通下啲空氣啦。能源都係我哋嘅資源嚟㗎，所以必須要節省同埋珍惜。除咗慳咗金錢之外，其實你都為地球出咗一分力㗎。歡迎同學呢，得閒嘅時候嚟到圖書館揾一揾呢一個社會科學類有關環保圖書去閱讀啦。睇書仲未夠㗎，係要諗下點樣實踐你嘅環保生活，珍惜地球資源。